你哋有冇掛住打領先？我真係唔捨得你哋㗎。大家今日有冇睇呢隻肥豬加埋嗰個餡白嘅片呢？咁有啲嘢呢係證據嚟嘅。我亦都會留底。河馬小姐，唔該你唔好口不擇言。你冇話題講嘅咩？你唔講下自己拍 AV， 你唔講下自己剝晒衫又賺唔到錢？香港嗰啲做AV 除晒衫人哋個個住豪宅養番狗你而家仲喺邊度你仲喺你間垃圾公屋度咋？你撩我我有咩俾你撩我唔識你嘅你搞。由苗疆填詞監製，2025河馬入獄前傳精選紀念專輯現已推出，收錄精選歌曲包括《騙子心聲》。無聲當老千，行業普遍，東張上畫寫序言，行說手段多不斷，重分給揭穿，談論少不免，黑料爆事出突然，潛伏多少近或遠。咁黐線，個黐線婆，個黐線婆，喂，你係咪黐線㗎？你係咪精神病檢測㗎？喂，噴鳩佢！噴佢冇用喂，攞個樽嚟。你仆街你！我屌你老母！我唔淋咗唔俾死我。係啊，俾啲教訓佢老公。喂，我淋佢老母臭氣！好嘢梗係要留返俾自己嘅，要溝眼前人。金撈一隻，金額一對，落本都極同錯去實行。水於敬就勤，老公仔口吻，唔做契女人氣氛。見到你老公，影到啦。攞咗時間啦，唔好意思唔好意思出咗少少問題，電腦問題啦，同埋喺租房嗰度原來你老闆都拒絕做我哋生意我哋話續住都，嗰啲經理都話同我哋講唔好意思話冇辦法話驚咗啲搞事分子話即係唔敢做我哋嘅生意咁我哋又要即係提嗰啲嘢出嚟啦，咁就以為今晚續住嘅，係啦。你講真係好卑鄙啲黑粉啲搞事分子唔通香港真係俾佢咁樣嚟搞壞，係咪？係咯，咁樣嘅首富都制止唔掂，唔通真係冇咗法理，冇咗法唔緊要嘅，我哋咪又喺住第二度咯，係咪？不過要彈來彈去啫，都唔緊要嘅。咁我當運動咯。係啦，當動物園喺呢度住下，嗰度住下咁係咯，係嗰個無良嗰個黑頭目咯，聯手同人哋惡搞我哋咯，嗰個人間水魚湯定係湯水魚嘅舊錢如夢。
風水雨配精神，燉湯製造緣分，蓄世代獻身護公冚，老坑100萬送贈。各取所需，雙雙閃分，互相有回贈。幾百萬泡湯做訪問，奶女稱讚被網民。影唔到你啊，老公，影到啦。阻咗時間啦，唔好意思啊。唔好意思啊嚇，出咗少少問題，電腦問題啦，同埋喺租房嗰度啊，原來你老闆都拒絕做我哋生意啊！我哋話續住都，嗰啲經理都話同我哋講唔好意思啊，話冇辦法啊，話驚咗啲搞事分子啊，話即係唔敢做我哋嘅生意啊。咁我哋又要即係提嗰啲嘢出嚟啦，咁啊就以為今晚續住嘅，係啦。你講真係好卑鄙啊！啲黑粉啊，啲搞事分子啊，唔通香港真係俾佢咁樣嚟搞壞，係咪？係咯，咁樣嘅首富喎，都制止唔掂，唔通真係冇咗法理，冇咗法啊！唔緊要嘅，我哋咪又喺住第二度咯，係咪？不過要彈來彈去啫，都唔緊要嘅。咁我當運動咯。係啦，當動物園喺呢度住下，嗰度住下咁啊。係咯，係嗰個無良嗰個黑頭目咯，聯手同人哋惡搞我哋咯，嗰個人主打快歌，戀愛身家。貪錢的他，想分身家，拉女睇穿手快吧。貪色的他，花錢給他，東張上自薦售價。乜乜叉叉，嗶哩吧啦，豬鴨齋吹講廢話，心地好差，通通都假，捐錢老作是謊話。講咗不夠1天，怎麼講了都作罷。總之太多廢話，天不怕遭責罵，超級嘅無恥可路也。這路人家路人渣監倉加過他，太丟架仆街爸爸，死蠢未能學精，譴責被河馬，要笨密實實的他，死老嘢像狗吧。俾機會人哋入幾個罪啊！真係傻！啲皮毛嘢你唔拗咪仲好過拗。唔係啊，即係澳洲我反而坐監啊！我話我坐監，你邊個保護你咧？你都唔明我講乜，喺直播唔可以講得咁白。如果我諗定係坐監嘅話，我絕對係冇永不翻身之人。梗係啦，係啊，我先肯去坐監，我唔會蠢到啊，整到人哋咩嘢就要去坐監，我唔肯做咁蠢嘅事。始終咧就自己拗低佢先。如果我預咗去坐監嘅話，我就係係啊。你以為拗佢教訓得到佢？佢啲人唔 care 都冇用啦，你仲拗佢咁樣拗有咩用？係啊，有新鮮魚唔食鹹魚啊！你啊拗佢當係同佢磨樣啊，錫自己啊，拗痕。都話咧有新鮮魚唔食鹹魚。有陣時同佢拼個你死我活嘅，唔係佢死我死啊，你知嘛？拗佢坐監，我邊肯做咁蠢嘅事？佢逼人太甚啦，逼人啊嘛！坐逼人。佢以為佢哋做嘢好啱，佛都有火啊嘛！佢哋話要上我坐監啊！我嗰日係答咗佢啊，啱啦。第日有今日終有嘅。一日我會如你哋所言嘅。我一係諗住去坐監，我一定係嘛，我係唔會俾佢哋起得身到。係啦，就算我俾佢起得身到，佢翻都冇。嘥入費。係啊，我唔使出手打佢噶，我係整一啲嘢喺佢身上，佢都一世有得去醫。我亦都唔使坐監。係啊，我咪同佢大大方方驗聲咯，係咪啊？係啊。你咪逼得我去頭。而家佢話跟佢嗰啲人俾人氹咗嗰啲人，成日都搞女人嘅，花天酒地嘅。又唔一定，淨係啊，定。講唔定人哋係
知道我好人係我最後一個咧。最後嗰邊就係嘅，唔會嘅。嗰啲直情都你上咗吊你甩唔到身㗎啦。嗰啲佢刻薄你啊，我都睇唔到你有啊。乜人咁肯捨得接自己嘅福啊？係啊刻薄我呢啲人優秀嘅人，邊個咁塞心咁盲眼肯糟質我呢啲人？佢咪即係小人咯。根本就係小人。人哋都未糟質我，你就話咗嗰啲係你斷定咗人咁你係小人。上咗吊啦，嗰時糟質你嘛，而家點糟質你啊？而家你喺我手上係我老婆，佢點糟質你啊？我同你講一樣啊嘢，叻人咧有智慧嘅人係唔會係正能量滿滿嘅人。佢明知你有老公都咁樣叫你嗰啲，咪衰咗衰到貼地啦。當然我都理解嘅，企喺你嘅角度咧，你一定係好嬲嘅，係唔贊成你咁樣嘅。調轉佢，如果佢個老婆叫一叫佢啦，佢點咧？你企佢嗰啲啊角度咧睇一睇。我直情唔得啦。人哋當然唔係小人，唔係你咁樣講嘅人啦。佢喺我面前，如果我唔嬲嘅，我梗係當佢小人，仲衰過小人。佢鞋底嚟嚟，邊度踩到嘅？所以我係窮啫。個智慧我哋好高嘅，亂講嘢。我哋好高嘅智慧㗎，唔會咁樣叫人家嘅老婆去走嘅。嗰啲正式係撲街到不得了。多謝曬呢位粉絲嘅50蚊。嗰啲冇人格嘅嗰啲。啊，老姐佢心心啊！係啦，好心心係啦。凡係叫人家有夫之婦嗰啲，唔係冇人格嘅嗰啲。低裝嘅嗰啲啊，人渣嚟嗰啲就係佢有錢都冇用㗎，啲錢啊，佢唔係佢揾㗎嘛，佢福蔭佢老豆揾。人哋見你都唔掂，你都身無分文，你點搞啊？咁我而家都未死，我未闖出去，我死咗咧或者我未啊嘛。咁呢啲咪睇低我啲咪冇個天都睇住㗎。咁你女你未死都搶走你筆錢啦，到你死佢先再攞咪遲啦。咁呢個人格衰啦，我都話佢人格衰啦。又講我生佢出嚟，我養大嘅，冇資格追㗎啦咩？我養大佢，我都話佢衰格。你冇能力，你就要叫我放你走㗎啦喎！你叫佢哋翻嚟見下我啊，咬手瓜，咬完我就放個老婆俾佢送俾佢。你冇能力。嗱，佢未同佢咬過，同佢切磋過。我就交個老婆俾佢。如果佢叫咗個老婆咧，我即你佢就揾佢。佢如果加拿大佢叫個老婆，我去加拿大揾佢，我拜訪佢啊，請佢飲茶，多謝佢。你咁樣照顧我老婆，我就算窮，你窮我都借錢去揾佢。你又未同佢離婚，你鬼有呢啲氣做咩你？你嬲爆爆，你去揾人哋麻煩就真。起碼你要心情意樂同我簽字啊！我叫我啲徒弟去揾佢。加拿大有徒弟，澳洲有徒弟。咁樣你真係為難啫。唔係為難，我睇佢點樣落得手叫我老婆走。我交代我徒弟。我而家咁愛個老婆，你都叫我走嘅咧，咁你知啊？小人之中嘅小人，有錢你點啫？你啲錢如果係咁黑心嘅，你啲錢唔使得幾耐㗎？嗰啲人即係照顧我嗰個老婆，你叫咗走咧，佢呢個就係做黑心，個天都唔會放過佢。喂，我就算嫁俾人，我同樣我頭先咪講咗咯，我係照顧你到老啊嘛，嗰一日。呢啲我唔會使佢啲錢嘅，使個衰人嘅錢我唔使嘅。佢咁黑心叫得人個老婆嗰啲錢唔知喺邊度揾翻嚟。成日識我個人都係好人，你冇口可識埋人衰人。好人啊，隔山買牛，買翻隻牛，病牛嚟嘅，隔山買牛啲咪知道隻牛好唔好嘅咧？好㗎，啲牛好大力㗎，買翻嚟幾下就彎㗎啦。咁呢啲隔山買牛，佢根本個衰人嚟嘅，根本你想。風頭可以話係一時無兩嘅成本多情。河馬就好像一個洞，極黑暗插腳落窿。河馬共路行起相逢，今路今好牽風。河馬再追逐100萬，敗走單次意外中，唯圖現金抱擁，金額緬懷真肉痛，數百萬未能在佢掌握中，拉女手快破好夢。事實怪老豆何圈放縱，公開私隱全失控。我引導你啦，就夠啦！你出街瞓！哎呀，冇跟住我，你出街瞓，你點解要試下要幫黑粉？人哋講你黑粉頭鑊啊！依家真係教你快啲走你身邊啦！你係咪想同你離婚先？你揾咩食㗎？你食屎㗎！以前你慳啲啦你，我忍夠啦你，下下都要去報導自己。你揾咩食㗎？以前你食屎㗎！以前。
在嘅懲罰在一天。無論你死咗去邊，無止境假裝發癲，進了醫院也會出院，立案審判未完，入獄時大眾預算，入罪後或在深淵，懲罰佢風中落葉，不再厄變。後悔自在業從前，互毆並一派胡言，河馬你兩個業債未完，懲罰在一邊，路行未能免，想到舊年動將錯變。